大家好啊，今日为大家介绍一只东方星的复刻版。咁呢只复刻版咧系复刻翻1964年东方第一只出嘅潜水自动标，全球咧系限量900只嘅啫。咁香港区咧都唔系分到好多货。今次个标面颜色咧就采用咗珍珠白色，咁望落去咧都有少少香槟色嘅。标面12时位咧就做咗个动力储存显示，咁上满电咧就可以行到50小时。标面直径咧就41mm。咁采用咗蓝宝石嘅水晶表面啦，有少少拱镜嘅效果。而呢款表更攞咗 ISO 嘅潜水认证，咁潜水深度咧就有200米。表带同埋表扣咧都打磨得好细致，一啲都唔会刮手。表扣咧就采用咗双重保险扣。咁表底咧都刻有 Diver 1964，象征住系1964嘅复刻版。表底亦都打明 Made in Japan 日本制造。再睇埋个超级绿夜光啦，呢只限量复刻版咧翻货好少，未必翻到下一水货。咁有兴趣嘅朋友咧，可以上嚟试下，我哋做紧个超级优惠价嘅。咁今集介绍到呢度啦，下集见。